敦煌，一個值得你嚟完再嚟嘅地方。又係我食玩女王秀兒啦，今次帶大家去敦煌。多謝食玩假期帶我嚟到呢個喺古代絲綢之路上面好重要嘅一個樞紐城市。哇，好開心啊！我終於嚟到敦煌嘅鳴沙山月牙泉啦！你知唔知啊？呢度最神奇嘅地方呢，就係沙同水能夠共存啊！究竟佢哋點樣共存呢？快啲入去睇下啦！走啦！咁呢度咧，鳴沙山月牙泉咧，佢出面咧有啲景區車咧，就俾你買票，然之後咧就搭上呢架景區車，就直達呢個月牙泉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唔想搭呢啲車，你有 feel 啲嘅，你行路入去都得，又或者咧你可以騎駱駝入去亦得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選擇咗搭景區車直入月牙泉啦。哇！我頭顛到咧，喺我身後嘅就係月牙泉啦，佢形狀就好似一彎新月咁。而且佢從來都冇被流沙掩埋。月牙泉近睇一個感覺，遠睇又另一個感覺。我哋而家不如就行遠啲去睇啦。嗰個遠係咁遠啊！哇！呢單嘢，不如我哋走。我哋仲要計時睇下行幾耐喎。不過咧，佢有呢啲梯咧輔助咧，係好過就咁喺沙行嘅。咁如果大家嚟咧，就記得唔好直接喺沙行啊！如果唔係咧，行一步退三步啊！真係有梯輔助爭好遠。嚟，跟我上去啦！好攰啊，一半啦，一半又多啦。不過咧，當你諗到上到去嘅風景好靚嘅時候咧，你就會努力㗎啦。而家係55分，都好快啊！我用咗12分鐘上到嚟，去唞陣先，拜拜。嚟呢度你可以騎駱駝啦、滑沙啦，又或者係望下呢個沙漠咁壯麗嘅景觀啊，仲有可以親身咁樣見到沙同水共存呢個奇蹟啊！喺絲綢之路上面絕對唔可以錯過嘅一站啊！呢座山咧係由流沙堆積而成嘅，長約40公里左右啊！你知唔知啊？最令人驚奇嘅咧，就係當你喺山上面滑落去嗰陣咧，係會聽到巨響嘅，所以呢度叫做鳴沙山。我而家就喺度滑落去，聽下有冇巨響先。嚇死人啊！好爽啊！但係咧，我就冇聽到啲沙發出巨響，我淨係聽到我自己發出巨響啫。可能係鳴人山喎，即係啲人鳴嘅聲啊，係哇不得了啊！真係一定要嚟滑啊！超快超斜嗱，如果唔着鞋套嘅話咧，就會係咁樣噶。裝咗個鳴沙山嘅沙翻去，所以大家嚟到一係唔好着鞋，一係就着鞋套。大家仲可以喺度騎駱駝，感受一下古代商旅穿行沙漠嘅滋味，係咪好有意境呢？原來咧，啲駱駝咧係要考牌嘅，即係好似我哋揸車咁啊，人要考牌，駱駝佢本身咧去載人咧，佢都要考牌嘅，好犀利啊！你哋辛苦晒。佢點考牌呢？我就唔知啦。不過而家就同大家去埋鳴沙山隔離嘅莫高窟參觀下先。今日嚟到呢個莫高窟，睇下可以睇到咩窟，跟住入到去咧，先知導遊會帶你去啲邊個窟去睇啊，因為入邊有成700幾個窟啊嘛。我哋等陣睇下會睇到啲咩窟，不過入邊唔俾影相。所以話想親眼睇到嘅話，記得跟食玩假期過嚟啦。嗱，莫高窟咧係絲綢之路上面咧好大嘅一個佛教寶庫啦，而且咧佢已經有1600幾年歷史噶啦。莫高窟咧嘅規模好大噶，總共有735個洞窟啦，而且咧有4.5萬平方米嘅壁畫，再加埋2400幾尊嘅彩塑，係現全世界上規模最大、內容最豐富嘅佛教藝術聖地啊！公元366年咧，有一個叫樂尊嘅僧人咧經過呢度啊，然之後見到山上面咧好似金光閃閃發晒光咁樣啦，就覺得呢度係聖地，於是咧就喺呢度開鑿咗第一個石窟啦。
咁呢啲一個個窿咧有門喺度嗰啲咧就係洞窟啦。咁佢加到門喺度咧就係保護翻嗰個古蹟啦。咁但係咧因為有人數限制啦，咁就會可能20零30個人咁就跟一個導遊，咁佢就一邊講解一邊帶我哋去洞窟睇嘅。咁但係你去洞窟咧，去邊個洞窟咧係隨機嘅。開盲盒咁啊！我哋咧入到嚟咧，導遊會派過呢啲耳機俾我哋，咁我哋咧就一路跟住導遊聽住佢講嘅講解，因為入到每一個洞窟咧係完全唔知咩嚟，唔知有咩故事嘅，所以咁樣就清楚好多。我後邊呢個呢，就係9層樓啊！咁喺9層樓入面呢，其實呢係有一個世界最大嘅室內嘅阿彌陀佛。咁佢點解要起呢個9層樓呢？其實個初衷呢係為咗保護呢一座佛像啊，好誇張！頭先我哋入咗去睇呢，係真係我哋一行入去呢，係企喺佛陀嘅腳底下嗰個感覺咯。嗱，頭先咧我哋就入咗7至8個洞窟啦，咁入邊有見到佛陀嘅像，有觀音嘅像，跟住見到一啲俾日光照到啊嘅地方咧，已經有好多甩色嘅現象。咁喺背光嘅地方咧，你就會見到咧啲顏料咧都仲係保存得好好咯。咁其實都明白到佢哋點解可能入邊洞窟入邊唔俾影相啊，要 keep 住入完人之後就閂門。即係唔好成日俾光照到啊！就係想好好保存翻古蹟，然之後又可以俾世人之後慢慢再參觀，可以見證到千幾年前嘅信徒同工匠對佛教嘅虔誠同手藝都真係幾難忘。最後私心推介嗰度嘅香腸，好好食。嚟到敦煌嘅第3日，除咗天氣好乾燥之外咧，再領悟到一樣嘢嘅，就係記得注意防曬。嚟到絲綢之路，點可以唔提陽關呢？我哋經過1個陽關、2個陽關、3個陽關，再騎埋馬仔闖關，終於我哋都仲未到真正嘅陽關。嗨，哇，見到啦，架航拍機，不如幫我沙奶吧。好，謝謝。嚇死我啦！不過好乖啊嘛，好犀利。我哋都喺一個好靚嘅景度影到相，開心。好，咁我哋而家要去陽關啦，真正嘅陽關 ，Go！ 春風不到玉門關，西出陽關無故人。呢度就係剩翻落嚟嘅位置，陽關風水啦。陽關同玉門關咧喺絲綢之路上面都係2大重要嘅關口，一個就喺北面，一個就喺南面。嗱，我哋身處呢度咧一大片地方咧都係呢個陽關嘅位置嚟噶。咁但係咧好可惜嘅係，剩翻落嚟嘅咧就剩得我身後呢個烽火台。睇完陽關，點可以唔睇埋玉門關呢？我哋而家就通過呢條陽關大道行去玉門關。講笑啫，跟團噶嘛，梗係坐旅遊巴啦。玉門關喺敦煌嘅西北面，咁同陽關一樣呢，佢都係漢代絲路嘅重要關口嚟嘅。行北道出去西域呢，就要經過呢度啦。而唐人嘅詩句「春風不到玉門關」就係講緊佢啦。而呢座亦都係玉門關其中一座遺址。喺旅遊巴休息陣，我哋就翻到嚟敦煌市中心啦。嚟到敦煌呢，一定要隨身攜帶一啲 hand cream 啊，又或者你平時用開嘅護膚品啊嗰啲。喺呢度我第一次咁乾啊！你知唔知有幾乾啊？乾到連佢哋嘅巴士站都要整部水機喺度啊！幾黐線！即係乾到隨時，喉嚨好乾啊！跟住就喺巴士站等巴士嘅時候飲杯水咁樣。喺敦煌呢度，你可以把握住日光時間玩好耐，因為呢度咧成8點先至天黑㗎。咁天黑之後去邊呢？就一定要去呢個敦煌沙洲夜市啊！呢個沙洲夜市咧又開到好夜㗎喎，你又可以玩到好晏㗎咯。我哋真係要衝入去掃街，Go！嗱，呢個夜市咧，其實除咗有好多食物之外啦，仲有好多文創嘅手作咧，可以喺度買到嘅首飾啊，跟住同埋呢度好多嘅駱駝公仔。急小便去邊啊？衛生間，呢個衛生間要600萬去起喎，跟住同埋佢仲有一個好勁嘅名。敦煌淨界，你想靜心嘅時候就入去呢個敦煌淨界度靜一靜啦。嗱，第2層咧，你唔好以為佢係嗰啲卡拉 OK 啊或者啲乜嘢地方啊，第2層都係洗手間嚟噶。
跟住去洗手間出面有啲休憩區，好 feel 喎上面，你要唔要上去坐下？喺正界擺低完啲嘢，係時候擺翻啲嘢落肚啦。食個串燒先。好香啊！真係，你哋睇下佢哋真係好用心去燒，燒到成隻手都黃色。哦、thank you。我想講呢隻羊油脂好夠，好軟熟。唔係，但係呢個夜市咧，仲有好多唔同款嘅嘢食嘅。我哋留肚試埋其他先。謝謝。撈到啦！好，謝謝。沙葱牛肉餅，沙葱係咩嚟啊？喺呢度咧，喺個沙漠度好堅強生長嘅一種葱嘅朋友，沙葱。好脆啊個餅，佢嗰個沙葱咧係咧醃咗嗰啲嚟㗎。佢哋呢度啲麵皮都係偏向煙韌嘅，你食到嚼口啊！好中意佢個麵皮。有嘢食點可以冇嘢飲咧？我哋飲呢度最出名嘅杏皮茶。佢其實咧係用杏乾啦、紅棗啦同埋咩話？佢其實咧係用咗杏乾啦、山楂同埋紅棗咧整出嚟嘅杏皮茶，試下先。好解渴啊！佢有少少似我哋嘅酸梅湯，但係個味道清新啲，同埋再甜少少，比起酸梅湯。之後嗰晚，我又忍唔住衝咗落去啦。係，我哋又嚟到夜市啦，又要食呢個烤羊肉串啊！而家要排隊排呢個烤魚，佢個烤魚好誇張。好有鑊氣啊！鐵板上係唔同啲啊，啱啱好，一啲都唔會鞋，唔會韌。快啲食，快啲趁熱食。呢個係頭先我喺等烤羊肉串嘅時候，見到隔離有烤羊包，於是又唔使等喎，於是我就買埋啦，試下先。喂，我低估咗呢個烤羊包喎，我以為佢會好乾嘅喎，但原來入邊勁濕潤喎。我想講呢個夜市啲質素都真係幾高下喎，所以大家如果嚟敦煌咧，一定要嚟沙洲夜市行下。食完啦，咁點啊？再食啦！呢個咧，其實我哋咧尋日嚟嘅時候咧食過噶羊肉炒飯，呢個我未試過，都係佢哋叫做罐子肉啊。咁佢其實係一個羊肉湯咁樣嘅物體，咁就試下先，佢即刻滾㗎，等咗好耐啊。跟住呢個古樹桑葉係一個桑葉，佢哋好似天婦羅咁樣炸咗佢，再加少少辣粉。我想試下咩味，嚟啦，開餐啦！個飯一樣都係冇味。佢啲羊味咧入晒落啲飯度，啲飯咧又有咬口一粒粒，唔會太軟太爛。呢度啲羊真係黐線㗎，一咬就開，見唔見到啊？羊騷味又少，但係又有羊嘅香味，同埋推薦大家一定要嚟食呢個炒飯，好好食。桑葉試下先，佢就脆到好似薯片咁。然之後再加咗少少辣嘅調味粉，但係完全唔知桑葉係咩味，唔記得咗飲個湯添，好熱啊！因為佢完完全全係羊嘅香味，再加一啲好似落咗好多胡椒粉嘅味道，即係好似我哋食嘅胡椒豬肚湯，但係變咗唔係豬肚，變咗羊嘅香味，啲臊味都冇。喂，呢個正喎，勁暖胃喎應該。今次食玩假期呢個團真係好充實。總結嚟講，敦煌唔單止有驚人嘅自然景觀，仲有深厚嘅文化底蘊。希望大家喺呢度都玩得開心，帶走滿滿嘅回憶同感動。多謝大家，唔好走住啊，仲有 Part 2㗎。不過最緊要嘅係訂閱我、讚好我、留言俾我同埋分享俾佢。